OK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 啦，維威維嗰度。咁我係阿維啦，歡迎大家。我哋就復盤翻，就首先睇翻上個星期同大家講257光大環境先，係啦，257光大環境。咁上個禮拜就同大家講啦，咁大家可以睇翻呢度啦，咁咧就禮拜一嘅時候咧，咁我就進場啦，就係4個6毫1入嘅，但係咧就好快，咁佢就喺嗰日就有大概5% 波幅，咁我就4個7毫9就走咗啦。跟住咧，第二日咧就佢再翻轉頭再踩咧，咁我就4個6毫7就再入，咁就依家 hold 住咗，咁收市就係4個6毫8，係啦。咁其實都就係好似上個禮拜講啦，佢有幾個好嘅指標，就好似有大資金啦，6月29號有呢個 Happy Face 啦，有主力資金同埋有建倉信號，就喺呢個7月2號，再加上之前都仲有幾次建倉信號，係啦，咁所以就有呢個決定，咁繼續揸啦，睇下佢可唔可以有機會去到4個8啊5蚊咁樣，係咯，咁短期都係睇佢去到4個8咯，係啦，左右係啦。咁咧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一隻係1997，係啦，呢個九龍倉置業。咁呢個純粹睇翻佢嗰個睇翻個圖咯。6月23號嘅時候就有 Happy Face 啦，跟住喺琴日收市，今日7月11號啦，咁琴日收市7月10號嘅時候有個 Happy Face 喎，又有，咁喺短時間有兩個 Happy Face 啦，都唔係短，隔咗1個禮拜度啦。上個禮拜同埋上個禮拜禮拜5有個 Happy Face， 咁同埋禮拜4有個建倉信號啦，咁所以就係啦，咁我就睇好嘅，咁佢連續3日都係有呢個資金進入嘅，係啦，咁同埋咧我就睇埋佢周線個 K 圖咧，佢都係好健康嘅，係連續3日周線佢都係有呢個綠燈嘅，即係佢嗰個買入啊，係咯，嗰個都係上升趨勢嚟嘅。咁周圖就嗰個可信性再高啲啦，因為如果我 fact check 翻周圖咧，咁佢如果連3個星期都係有資金上升趨勢嘅時候咧，咁佢好大機會咧喺有第4週都會有幾個突破嘅，係咯。咁如果以短線嚟講，呢個都係一個選擇啦，係啊。咁所以呢個就係佢呢個禮拜去同大家分享呢個1997九龍倉置業。咁樣暫時就係咁多啦，咁啊多謝晒大家，希望大家俾 like 啦，同埋 subscribe。咁啊天氣熱啦，大家記得飲多啲水啦。好，拜拜。